Hello， 大家係 JBS 啦。咁今次我講緊包 BS37代啦，咁就未開封過嘅，係啦，未開封過嘅，大家可以 check 下。未開封過嘅，而家開封啦。咁呢個係街坊題，街坊仔 ，sorry。係啦，呢一張我好似開郵件見過，恐龍機身嘅新機，係啦。咁就今次又開封 BS37代都中唔到封面啦，都未中到封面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張恐龍新機冇錯啦。唔記得訂咗 like 嗰篇我 Facebook 喎，好，拜拜。